好啦，今日就終於砌好咗啦。其實琴日就砌好咗，不過太夜，所以就係啦，先畀大家睇下，聽唔聽到啲聲？唔評論之前講個結果先啊。個結果就係、如果唔係十分有愛嘅話，建議大家就着兩諗下買唔買啦。即係點講好咧？呢個年代咧，即係呢個年代嘅模型咧，竟然係仲係需要有黐膠水。即係喺說明書裏邊咧，就已經有4處需要黐膠水嘅地方，分別就係咧膊頭白色呢兩個位啦，同埋側邊腰呢度呢兩個位。大家都見到我一路講，佢就一路示範呢個人體剝落畀大家睇。即係呢隻嘢咧，如果你係期望佢可以喺手度完整咁樣把玩到咧，基本上係要喺好多地方都要落膠水嘅。嗱，咁啊可以畀大家睇下佢嗰個手嗰個裝位。點解會咁易甩咧？佢呢個裝位咧喺呢度，通常人哋啲裝位個尾咧都會係有個圓形釘咁嘅，佢冇嘅，所以佢係直入嘅，睇唔睇到？咁同埋唔算深啦，所以基本上都係好易就掹翻出嚟嘅，即係你諗唔到呢個年代嘅模型。係啦。咁最後就係個裙甲啦，個裙甲都幾尷尬嘅。其實佢已經係兩件式咁樣嵌落呢個凹槽嗰度。但係如果你唔黐膠水嘅咧，你只要撳一撳呢度咧，就會成粒彈出嚟嘅。咁但係如果黐膠水嘅話，你又會諗會唔會實得滯，有啲咩過分嘅效果咧？我唔知啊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講，咁呢隻嘢個可動性又點？首先，即係呢個成隻嘢係一個點講好咧？攞起上嚟你都覺得佢有啲輕飄飄咁嘅感覺。即係如果大家唔係十分有愛嘅話，我都會建議大家諗清楚啊。呢個靴靚唔靚咧？咁外形嚟講係靚嘅。咁佢個紅色咧，其實都同我之前開箱嗰隻一樣，好普通嘅紅色嚟。咁原來佢送嘅貼紙咧，就係想營造兩種唔同嘅紅色嘅。不過我就冇用到佢原先嘅貼紙，咁我就自己油咗一隻比較深色啲嘅金屬紅啦，即係跟翻佢啲貼紙位置。其實就係呢啲腳呢啲位啦，膝頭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個分別啊？膝頭呢啲位啦，係呢個三角形啦，同埋係啦肚腩呢個位啦，仲有就係仲應該係背脊，係啦呢啲位啦。咁佢就隻眼佢係送咗兩隻顏色嘅貼紙，一個就係金色，一個紅色。紅色就應該係放絕招嗰陣時嗰個狀態嚟嘅。咁但係你又冇畀兩對眼我啊嘛，咁唔通拆開嚟換貼紙咩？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有啲多餘，即係你揀咗一個就揀唔到第二隻色嘅。咁同埋我而家都冇用佢金色嗰個貼紙，我係自己油咗黃色嘅隻眼。咁呢度我都係冇用貼紙嘅，都係自己油咗啲金屬綠色啦。係啦，咁再嚟就睇下隻嘢嘅可動性啦。其實都簡單啲講咧，你就做唔到一字㗎啦，即係做唔到一字橫手㗎啦。咁同埋又甩，你話幾慘？
好啦，咁腳嘅幅度咧，基本上咧，你睇到個裙甲同埋個腰嗰個嘅大腿呢件件，其實你都可以完全明白到呢隻嘢其實可以，你睇下幾慘。基本上絕對呢個係櫃裏邊一個佛企系列嘅必然選擇，可以試下，要好小心咁樣留啦，即係你又唔好棘到件件。隻腳嘅可以睇到隻腳嘅屈曲程度係可以做到咁嘅。咁因為佢隻手咧就用一個好特別嘅設計咧，都唔特別嘅，其實就係一個內，我又唔知跌咗啲咩。我要暫停一下，揾翻件跌咗嘅嘢先。好，大家好，又翻嚟啦。頭先跌咗啲咩？即係有啲嘔血嘅，要攞吸塵機先揾得翻佢。睇唔睇到個背脊？睇唔睇到個背脊灰色呢個？呢個位就係呢粒啦。你諗下，連呢啲位都咁容易甩嘅，我都真係冇話好事。即係你估唔到去到2026年，嘅模型都仲要靠黐膠水，都仲要咁甩皮甩骨。因為成件事係幾咁嘔血。嗱，第二啲 YouTube 頻道就一定唔會拍呢啲片畀大家睇㗎啦，一定係整啲整好晒嘅嘢畀你睇嘅。我呢啲好真實㗎，即係我唔係氹大家買，我係氹大家睇咗當買咗啦，係咪？無謂貼錢買難受，真係慘。有啲手手腳腳條雕肥咁樣，試埋嗰個關節活動度，其實我都唔敢太大喐，因為每喐一部分都好容易棘到，唔知邊一 part，可能就會甩㗎啦。手嘅屈曲就可以咁樣，佢嘅屈曲度咧就唔係喺啲咩前傾後傾橫傾，佢屈曲度咧係咁樣。喺度啊，但係其實我都唔知向前屈到咁係有啲咩用。咁就係啦，咁佢個實際嘅 size 係點咧？可以做個對比畀大家睇嘅。咁呢度我有一隻常規嘅 SH figure，我哋
佢嘅視黃可以睇視黃啊，咁你見到都高半個頭啦。佢甚至應該係大過 Bandai 出嗰隻拉打嘅 Figure Standard 嘅。咁佢大概應該係等於 Gundam 嘅 MG 1:100嘅系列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即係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你係覺得之後冇機會有第二間廠會出相同嘅嘢，或者你已經覺得你有生之年仲有能力去駕馭嘅玩具嘅時日無多，咁就買啦，係咪？咁都唔係好貴，40幾歲啫嘛，冰山一角嚟嘅啫。咁但係就你問我就係我其實唔係好接受到到2026年仲有啲黐膠水嘅模型，仲要係黐軟，係仲要唔係好實，即係我唔識點講。好啦，暫時講到呢度啦，再俾翻幾個特寫大家睇就完啦。之後就再睇呢個惡魔動畫俾大家睇啦。唔趕㗎啦，因為要出嘅人都出咗啦，我呢啲自娛嘅啫，自嗨人。好，係咁先。